我4月頭去咗台北行畫噃，今日就嚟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學到同觀察到嘅嘢啦。我覺得主辦嘅宣傳做得幾好嘅，因為第二日朝頭早去咧都係排晒長龍，入邊每一個攤檔咧都係好多人嘅。有啲出名嘅插畫家嘅攤位要排隊，但係都有工作人員幫手睇住，所以又唔會去到好混亂。同埋有主題咁樣去佈置自己嘅攤位都好重要。其中有一間係用餐廳作為主題，佢哋嘅狗狗公仔咧係包裝到好似炸雞咁，長期都排長龍嘅。至於產品方面，因為大家都係出文具類比較多啦，所以假如你有好似呢一種絲印 T-shirt 咧，其實都好吸引㗎。佢仲要係即場俾你揀圖案同埋顏色，我就自己買咗2件。嚟緊佢哋5月都會嚟香港文創展，大家記住留意啦。咁我都去咗睇香港人嘅攤檔啦，呢個係師姐嘅攤位，咁佢就整咗一部扭卡機，我覺得除咗好玩之餘呢，其實都更加容易同人哋打開呢個對話，所以我都幾中意呢一個 idea 嘅。今次買得最多嘅呢，就係書同埋繪本，因為出一本繪本真係唔簡單啦，我覺得要好好支持一下。同埋成個展覽行完呢，我係覺得好舒服，好想再行嘅。可能係因為每一個擺攤位嘅人呢，都好樂意咁樣同你傾偈啦，好 nice 啦，分享佢哋嘅故仔，所以你嘅購物欲呢係自然地多咗。上次我參加文創展呢，其實大家都比較怕醜啦，可能之後我都會積極啲咁樣同大家講下我自己嘅故事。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。